我係嚟自中國香港嘅李婉喬。一直以嚟，我都對中國非遺文化好有興趣㗎。我專程去咗一次雲南。彩雲之南個名幾特別喎，我哋快啲一齊去探索下啦！此次香港學生李婉翹需要找到雲南非遺的3種顏色，它能否順利解鎖？我們拭目以待。順住條石板街行咗一陣，巷入邊有一抹大地中嘅顏色吸引咗我。呢啲神態各異、充滿靈氣嘅陶製神獸就係叫啞貓啊！非遺傳承人蘇老師已經從事啞貓創作40幾年啦，我哋一齊跟住佢去尋找大地色嘅神獸啦！呢個就係我揾到嘅大地色啦！呢隻啞貓係咪都會默默咁守護我呢？離開古村，順住啲花香味嚟到一座山谷，陣陣花香撲面而嚟。我諗呢度一定會有我想揾嘅第二種顏色——玫瑰紅。將誘人嘅玫瑰紅色融入其中，呢份大自然嘅饋贈，簡直係雲南藏喺非遺文化入邊嘅甜蜜溫度。最後一種會係咩顏色呢？我行過一間雜演博物館，聽到入邊啲人話啲顏色好靚，好似個天咁藍。白族嘅婆婆話俾我知，雜演已經有2000年嘅歷史啦，呢啲都係由板藍根整㗎。我決定自己親手做一塊。睇住陽光下每一塊藍白相間、獨一無二嘅雜演布，我諗呢個就係佢嘅獨特魅力啦。多姿多彩係我對雲南嘅印象。呢次旅程令我對雲南嘅多元文化有咗更深嘅理解。大地中、玫瑰紅、天空藍，呢啲喺大自然入邊揾到嘅顏色，都俾嗰啲充滿智慧嘅人們融入咗真實嘅生活。佢哋都係雲南非遺最浪漫嘅模樣，亦都係中華文化最動人嘅片段。我希望中國嘅非遺文化可以俾更多人認識，俾全世界見到。